佢成間屋裝修咧，佢有少少咁樣奶油風咁樣偏白色為主嘅嚇。嚟，哇！坐喺客廳呢度真係正嘅。咁我哋呢度望出去咧，可以睇到佢係望海景嘅喎。我哋成個落地大窗望出去海景幾正啊！咁佢係望到呢條未修好嘅路下，可以接收到3期嘅商業街嗰一邊嘅。咁主人房咧就好得意啦，可以行到露台嚇，呢個微啲冷氣都有嘅。行到露台享受我哋睇到嘅海景啊，少少花園景觀。哇！我哋睇下呢個花園，好自在啊！呢個業主真係識得嘆啊！咁大個花園，陽光草皮，哇！喺呢度飲茶傾偈，哇正啊！不過，今日唔係睇呢個單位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我係今期主持人 Lily。今日咧到咗我哋維港灣嚇，呢度係屬於個山頂上嘅位置啦。我哋可以睇到呢一粒都係個大嘅平台。我哋落樓就可以喺呢度行下兜個圈啦。咁今日睇呢個單位係2023年先交樓嘅新盤27座。咁我哋今日拍攝呢個單位係中低樓層80平方，超級大，有6米幾嘅大露台嚇。細單位80平方2房，非常之稀缺啊，好少見嘅可以望海景望山景嘅2房單位。業主成間屋重新有個貝殼缸嘅藝術漆，有埋定制衣櫃鞋櫃嚇，哇超級掂啊嚇！我哋呢個單位可以坐喺露台喺飲茶飲咖啡，喺露台可以做緊書房咁正嘅喎。業主咧可以配合我哋做翻借款首期俾到平平地大約係68,000就可以供，即係俾首期，我哋就可以供30年就千幾蚊就可以噶啦。咁有興趣嘅話，等陣跟住呢個鏡頭可以睇一睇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咧我哋住喺呢度啦，好多朋友都會買部購物車揸車上嚟嘅。我哋呢邊係屬於半山豪宅下，必須要上山嘅。咁前邊係有條路可以收到3期嘅交通中心嗰個位置啦。咁未嚟收通之後咧，可以更加快到交通中心啦嚇，可以即係大約行過去啊，只需要10幾分鐘。而家咁行可能要半個鐘啦嚇，咁需要爬個山坡落上嚟嚇。咁而家買價咧係最平最抵買嘅，業主放出去嘅價錢會比當時佢買翻會平好多嚇。咁當時買翻呢個海景單位2房咧，佢一個價錢起碼都要60幾萬到70萬嚇，額外要花咗其他錢去裝修咧嚇，呢個裝修費都唔平噶，起碼都要10幾萬噶。OK， 咁而家唔囉嗦，跟住呢個鏡頭去睇睇單位嘅情況。好啦，咁而家上到單位，3部電梯，總共咧係8伙。咁呢邊嘅交樓嘅時間係2023年嚇，有差唔多都係2年多啲嘅時間啦。哇！呢個單位業主裝得好靚啊，封埋窗添嚇。咁從入門開始同大家介紹下原裝交樓標準大門啦。阿 Lily 企喺呢度，哇！你可唔可以感受得到好扯風喎？即係通風啦，涼爽。OK， 咁再過嚟睇睇廚房啦。佢80平方，座位廚房都唔會細。一個小小嘅 U 型設計啦。咁 Lily 企喺呢個地方就可以放一個雪櫃。叉電地方電飯煲放喺呢度，2個宣盤，萬家樂牌子熱水器都係有大窗嘅。咁如果咧驚有蚊嘅，建議大家係可以封個紗窗大約都係120蚊左右就可以封到一個啦。咁呢個嚟咧就係抽油機啦、煮食台啦嚇。咁業主係有住過嘅痕跡少少啦，做個深層嘅清潔。咁 Lily 喺呢度承諾大家揾 Lily 買樓送高級嘅密碼拍卡鎖，以及成間屋做個深層嘅清潔嚇，俾大家乾乾淨淨入住到屋企。咁呢排過去咧，你睇到啦，有個定制櫃、上下櫃呢啲啦，包括埋我哋啲玻璃門啦，佢都做得比較好睇啲嚇。佢成間屋裝修咧，佢有少少咁樣奶油風咁樣偏白色為主嘅嚇。嚟，哇！坐喺客廳呢度真係正嘅。咁我哋呢度望出去咧，可以睇到佢係望海景嘅喎嚇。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過嚟睇睇我哋成個落地大窗望出去海景幾正啊！咁佢係望到呢條未修好嘅路下，可以接收到3期嘅商業街嗰一邊嘅，即係我下邊沿海嗰條路連埋一齊。咁因為而家係以前已經停咗工啦嚇，咁而家就期待佢可以收通，會更加方便。咁我哋呢幾座27、28座呢一邊咧，就唔需要話去到維港灣大門口爬個山上嚟，咁直接喺呢度開個電瓶車落去啦，係咪更加方便啲咧？時間起碼都慳咗10分鐘嘅喎嚇，OK 嘅喎嚇。咁80平方係非常之稀缺嘅，
都係後邊先放晒單位，所以我哋睇到佢露台咧係非常之長嘅嚇。我哋攝影師可以退後少少俾大家感受下啊，最篤個位置嚇，嗰度都唔係最遠嘅啦嚇，嗰度攝影師仲有一塊磚嘅位置，因為嗰度放咗一張床嚇。咁呢邊咧嗱，我哋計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塊磚嚇，60乘60嘅咁就6米幾啦。呢個裏邊仲有塊磚嚇，6米幾嘅超長露台嚇。咁呢邊就定製咗相當於間洗衣房啦。上邊咧都好多儲物櫃嘅。咁我哋喺呢度洗嘢洗衫嚇，下邊有個放個大眼洗衣機嘅位置嚇，可以擺喺呢裏邊啦。咁業主嘅小朋友游泳圈喺呢度，亦可以落去游水嚇，幾方便嚇。咁其實呢間呢個露台咧，佢就好得意。嗱，我攝影師可以行佢呢邊俾大家睇睇，佢張床咧放喺露台係嘛，即係有幾笪樹就幾笪樹嚇。咁其實咧，佢係主要係咩咧？有朋友過嚟暫時住一住咧，有地方可以瞓啊嘛，佢就擺張床啦。咁其實我哋唔要嚇，我唔需要咁多嘅嚇。呢個 Lily 會幫大家搬走噶。咁我哋平時咧就喺呢度做一個茶室啦，或者你可以想要做間書房嗰邊做翻定製櫃咧嚇。其實嗰邊做茶室會更加靚一啲嚇，因為我哋可以平時坐喺呢度嚇，坐喺呢個位置咧，做個茶室咧，望出去呢個景 OK 嘅喎嚇，呢個海景藍天白雲都冇問題嘅。好啦。咁我哋入嚟睇睇，成個廳咧就係一個素廳嘅一個設計啦，都係非常之闊嘅。呢度咧係做一個餐廳嘅位啦。咁我哋平時咧呢個位，嗱我哋就咁樣擺會更加好啲嚇，即係打橫嚟擺。咁我哋就可以坐喺裏邊，望出去又係海景喎，都正嘅。咁成個牆面咧，佢哋做咗呢啲呢個係叫做藝術漆啦嚇，貝殼光嘅藝術漆都好靚嘅，真係就算我哋唔小心整污糟咗，都可以用毛巾擦佢嘅嚇，咁就好容易打理啦嚇。咁呢度咧就雙門嘅大雪櫃啦，係啦嗱，好乾淨嘅，好企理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有個真皮嘅梳化。咁其實咧成個單位業主都保養好好嘅喎。包括埋佢睇嘅背景牆啦，呢邊都係有儲物櫃、電視櫃嚇、小米大電視。呢個咧就係65寸嘅啦嚇，都比較大一啲，啱啱好嚇。呢啲幫大家感受下，正唔正？OK 嚇，成個開間咧佢唔會細嘅嚇。有一個3.2米左右，3.3米左右開間嚇，呢度嘅闊度。茶几咧而家唔興就咁大，好似成個廳俾呢個茶几遮住咁樣，擋住咁樣，我哋可以換個細啲嘅圓圓嘅嗰啲啦嚇。咁平時咧可以坐呢個尖上邊嚇，呢個尖咧可以換翻佢嚇，唔係嘅特別靚。咁平時咧坐喺呢度睇下電視，食下小食都好愜意嘅喎嚇。嗱，望出去呢個海景靚唔靚？可以望到對面咧係屬於小徑灣嚇，烏頭山綠道。我哋平時咧就可以去嗰度遊玩啊，踩下單車。佢可以連住呢個海岸線一直到大亞灣霞涌嗰一邊嘅，即係。呢度咧唔止話只得喺沙灘啊，樓下行下 S1 公路都可以行遠啲嘅，大亞灣啊、澳頭啊、小鬼綠道啊，踩單車咁成個貴州咧好多地方都可以去享受噶嘛。OK，咁而家睇下裏邊嘅休息區嚇，2間房中間廁所位啦。我哋第一間房呢度就係做咗榻榻米嘅嚇，呢邊咧就有個定製櫃。其實呢間房咧，佢隱私性咧講真佢係真係爭一啲嘅，因為隔離咧就係一個走廊嚟嘅。呢個座27座咧，佢係有8伙啊嘛嚇，所以佢走廊都係比較長一啲嘅嚇。咁有睇過我哋嘅維港灣單位 fans 都係知道嘅嚇。呢度都可以有個書櫃啦。咁牆面都重新油過成，包括埋我哋房裏邊都係一式嘅喎。咁行過嚟就係一個米半床啦嚇，有個呢個床褥咧可以留低嘅。都幾新，好似冇衣櫃，主人房冇定做衣櫃嚇，即係有啲爭一啲嚇。呢度咧可以做一排定製櫃嘅嚇。咁呢度花咗嚇，可能當時佢做咗嗰啲電視啊點，一啲又要補翻佢啦。咁主人房咧就好得意啦，可以行到露台嚇，呢個美的冷氣都有嘅。行到露台享受我哋睇到嘅海景嚇，少少花園景觀。OK。而家俾個視頻俾大家睇睇，等陣做個少少嘅總結啦。
OK，咁我哋睇完之後咧，你係咪一直玩緊維港灣80平嘅大兩房、大露台又望海景嘅咧？呢個單位係超級稀缺嘅，我相信你喺 YouTube 上邊咧係好少見得有咁大個單位嚇，即係80平擁有咁靚嘅一個露台同埋海景嘅。咁我哋之前都係買咗好多嗰啲即係咁大露台係90平嘅啦嚇，90平嘅一個總價咧會高啲，加埋咧佢係望唔到海景嘅。咁只有27、28座呢一邊嚇，即係先會睇到海景啦。細單位嘅維港灣係非常之少嘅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啱好睇到呢個單位啱好睇到我哋 video， 可以通過上邊兩個 QR code 聯繫呢啲，問下呢啲呢個單位仲喺唔喺度？呢個單位業主係好好傾嘅嚇，可以配合我哋做翻借款或者付批都 OK 嘅。呢個單位而家實收價錢咧係368000嚇，我同大家計一計，368000你只需要俾首期68000，剩翻嘅30萬咧就可以月供嘅嚇，即係我哋唔需要俾咁多錢啦。我哋都可以幫大家計下30萬嘅一個首期月供，我哋借幾多錢呢？30萬如果借20年係1663蚊嚇，咁如果我哋借30年嘅情況下咧係1264蚊。咁其實喺我哋維港灣咧租個單位有海景嘅呢個兩房咧，起碼都要租個1800蚊左右嚇，即係有咁靚有風迷窗嚇。咁我哋喺呢度買個茶几喺度飲茶都幾正，成間屋咧都好乾淨，佢唔係嗰啲原裝冇喐過冇整過嘅，係乾乾淨淨有定制貴嘅嚇，租1800係 OK。咁如果你唔想，你想要即係想要買樓想要租樓但係咧你首期唔想俾咁多，唔想要付息供樓係好着數嘅。而家銀行嘅匯率係3.0咁如果我哋喺香港呢個存款嘅利息係4.0左右嚇，咦好抵喎，喺大陸借錢喎嚇，性價比好高啊！香港人同大陸人係一模一樣嘅，即係我哋政策冇區別嘅，你只需要準備你嘅身份證回鄉證同埋半年嘅糧單或者收入證明，就可以喺大陸供樓噶啦。長者65歲以下都可以借款嘅，比如話你而家40歲就可以借到65歲，可以借到20幾年嚇。OK 嘅喎，我覺得好掂啦嚇，咁或者可以寫仔仔女女嘅名都冇問題嚇。因為你如果真係想要長期喺十里銀灘住嘅話，你想租，你最多咪租到60歲，60歲以上嘅長者咧，好多業主佢都唔肯租嘅。咁比如話你中意養啲養狗或者養貓好多業主佢都唔同意，因為可能咧佢唔中意啲動物啦，好似成間屋有陣味啦，所以佢唔租噶啦嚇。每個單位業主佢都係有佢要求嘅。OK， 咁我哋今集視頻影嘅十里銀灘5期維港灣，可以直落3單，可以喺樓下坐京橋巴士分到深圳關口，可以享受到維港灣 S1 公路最美嘅海岸線，同時又可以喺3期交通中心嗰邊享受嗰邊嘅配套喎。哇，係咪好掂呢？如果你想要睇更加靚嘅海景，可以去到雙月灣嗰一邊深海兩灣嘅一個靚海景嚇，咁嗰邊咧佢嘅一個樓價咧會更加平啲，因為佢離深圳更加遠嚇。比如話咧，佢嗰邊30幾萬可以買到大兩房全海景喎嚇，佢嘅一個質素都幾靚嘅。咁如果有興趣，可以跳轉 BB 頻道睇下雙月灣嗰邊嘅房源啦。OK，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